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粵港蘇格蘭。今日嘅節目呢，就同大家匯報下小等呢個星期揾工嘅進展。咁大家都可以睇下喺愛丁堡呢度揾工係點樣嘅情況，係好容易呢，定係好難？一齊睇睇。咁喺上個星期嘅節目呢，小等就同大家講咗啦，當時係要等緊一個考試。咁星期五就考完咗啦，我而家又攞到咗呢個 CSCS 卡啦，就可以去地盤揾嘢做啦。但係呢，我又發現呢，面臨一個新嘅問題啦。Hi。咁呢兩日呢，小等呢都發咗幾封 email 啦，亦都去一啲招聘嘅網站睇咗下啦，發現一個新嘅問題呢，就係要有車，因為好多地盤呢，其實係離市區嚟都幾遠下嘅。咁嚟小等住嘅地方呢，如果係搭車呢，係要50-60分鐘。咁50-60分鐘咧，如果你計埋等車嘅時間啊，呢樣嗰樣咧，其實可能超過個半鐘嘅。咁如果你每一日上班要用差唔多3個鐘喺搭車，其實係好辛苦嘅一件事嚟嘅。咁呢輪咧，小等咧都連續考咗2個試㗎啦，一個咧就係第一期節目同大家分享嗰個 CITB 啦，咁第二個咧就係上個星期考嗰個叫做 Level 1 Health and Safe 嘅一個課程啦。咁其實係有少少對於考試呢樣嘢咧有少少抗拒嘅。考車牌咧，其實大家可能唔知有冇了解咧，就係英國嘅車牌咧係號稱呢個世界上最難考嘅車牌。咁小等雖然係有2個駕駛證啦，中國大陸嘅同埋泰國嘅。咁泰國都又係好似呢邊咁啦，係開喺左邊，係開左邊嘅上路。咁理論上開車咧係問題唔係好大嘅，但係咧又一定係要考一個理論嘅考試啦。喺原本嘅計劃入邊咧，小等係冇咁快考車牌嘅，諗住遲下先啦。一個原因咧就係你有部車又多一個支出啦。另外咧，呢排其實就唔係話成日需要開車嘅，即係喺原來嘅計劃入邊咧，開車就出去玩嘅啫，都諗住揾到嘢做先啦，以後休息再行遠啲咁。因為呢度嘅公共交通咧都可以覆蓋到幾好，即係幾多嘅地方嘅。咁但係而家咧，你揾咗啲工地咧，我睇到咧有好幾個，今日有幾個咧，其實幾適合嘅，但係咧就好遠啦。咁你如果自己揸車半個鐘到咧，其實就冇問題嘅。如果你搭車咧，其實就好辛苦啦。咁有冇市區嘅工地咧？有嘅，其實。咁小等住嘅旁邊咧就有一個社區中心啦，而家係擴建緊嘅。咁我亦都走過去問過啦，問佢請唔請人啦。咁但係啲小工咧，嗰啲地盤啲工人咧就話唔請啦。咁我又睇到個牆上面咧貼咗佢哋嗰個承建商嘅名，咁我就發咗 email 俾佢啦，就暫時就未收到回覆。如果佢請我就好啦，因為好近啊，係行幾分鐘，哇咁好啊，同埋佢唔係一個好大嘅項目，一個好細嘅翻新啊，咁我諗我都可以試下做嘅，但係咧就未收到回覆。揾工呢樣嘢咧，其實就見仁見智嘅，就
冇一個標準嘅答案嘅，因為每一個人嘅技能唔同啦，每個人嘅 qualify 唔同啦。打個比方，如果你係一個大廚你嘅手藝好好，咁其實你係唔難揾嘢做嘅。又或者你係喺呢邊讀書嘅，有呢邊嘅從業資質嘅話咧，你都比較容易去揾嘢做。咁如果你好似小等咁咧，就難講啲啦。冇呢邊嘅從業資質啦，咁又冇乜嘢好過硬嘅技能啦，咁所以咧未必話咁容易揾到嘢做嘅。咁而家出嚟做咩咧？嗱，因為咧我就記得咧喺Haymarket呢度咧係有幾個工地係開緊嘅。平時行街咧或者搭車經過咧，我係見到有幾個工地啦。咁當時咧就冇諗過話有日會自己會可能去呢度應聘啦。但係而家咧，既然我攞到牌啦，咁我就過嚟睇下。咁主要咧就係睇下嗰啲project 嘅名稱同埋啲圍欄上面啲承建商睇下有冇電話咁翻去或者揾個 email 咁就打去或者係發個 email 發個簡歷俾佢，咁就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入到場咯。呢啲係一啲好正規嘅 project 啦，係市政類又好，或者係好大嘅商場都好啦。咁應該嚟講咧係冇問題嘅。如果入到嘅話咧就冇乜問題嘅，安全性又好，各樣嘢啦，保障又好，各樣嘢啦都冇問題嘅。對於即係好似小等呢啲新人咧，咁如果可以入到咧，其實係幾理想嘅。我記得嗰邊好似仲有一個工地嘅，行過去睇睇。呢度好靚，睇到呢個新出護欄外面嘅花，好靚。而家愛丁堡係好舒服嘅時候，哇！呢啲玫瑰靚到，睇有冇香味先。好靚。而家咧係踏入，其實到4月份開始咧，就一路有唔同嘅花陸陸續續開放㗎啦。即係唔係開放，係綻放啦盛放咧。即係一種花謝咗，另外一種咧就接住嚟盛開咁，好過癮嘅。呢個又係大自然好有意思嘅一個規律啦，幾樣嘢啦。就唔好忙死嗰啲蜜蜂啦，即係唔好話同一時間所有嘅花都開晒咁啊，做到死啦，係嘛？佢而家咁就好合理啦。一種花開咗採完蜜，做到辛辛苦苦到謝咗啦，又有下一個，又有下一種佢係咁輪流，所以就一路有嘢做一路有得採蜜，係幾有意思嘅。咁我哋咧作為人類咧，又一路有唔同嘅花可以欣賞，係嘛？嗱，啲路邊嘅野花都好靚，野花又好，鮮花又好咧，取決於你點睇嘅啫係嘛？好多路邊嘅花其實好靚嘅，如果你將佢移植翻去自己嘅花園咧，咁佢就變咗係一種名貴嘅植物就唔係野花啦。好有意思嘅，差唔多到啦，睇下呢邊先。我記得呢度係仲有一個工地嘅，啱先睇到，好似有一個塔吊，定係嗰啲大嘅？喺嗰度係咪同一個啊？冇理由啱先個工地咁大喎，去睇睇先。就去睇下嗰個外牆嘅護欄啦。其實就冇可能貿貿然咁入去人哋工地問你請唔請人咁嘅。但係咧你可以去睇下。通常咧個護欄咧一定係有承建商嘅名嘅，項目嘅名稱咁。
咁到時可以打個電話或者發個 email 俾佢咯。請唔請都好啦，咁我都即管試咗啦，係嘛？呢度有一間 Sainsbury， 到時又可以試下頭呢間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咧小等出嚟咧就睇咗2個半工地啦嚇，即係2個大型嘅工地啦。都一個咧係細嘅，淨係做腳手架嘅公司，咁啊影咗電話 number。咁聽日咧我就發 email 啊、打電話啊去問啦，睇下請唔請人。係啦。咁啊，欲知後事如何咧，就且聽下回分解啦。下一期嘅節目咧，我諗應該會有一個進展嘅嚇，同埋咧喺後邊嘅視頻咧，就會同大家分享考車牌啦、買車啦，仲有好多嘢可以同大家講嘅，我覺得係啦。呢個即係原本我諗住冇咁快嘅，但係都要考慮嘅，即係買車啊、考車牌啊呢啲。因為如果你有駕駛證咧，其實你係會多好多工作嘅機會嘅。比如話你想做小工又好啦，你好多地盤可以選擇啦，遠啲嘅。如果你唔想做咧，你可以做送快遞啦、送牛奶啦。其實我都見過好多呢啲請人嘅，咁又可以即管試下咯。好欲知後事如何，且聽下回分解。多謝大家like share 好嘛？訂閱OK。小等多謝先，拜拜。